如果咧有啲半生不熟嘅朋友無啦啦打電話俾你，係話想約你 update 下咧，大家真係要小心啲。大家唔好以為咧我講緊做咗保險或者傳銷咁簡單。早排個舊同事打俾我，佢就係話啊，好耐都冇 update 啊，諗起你啊咁樣。咁其實都有少少出奇嘅，老實講。咁事實上我又真係有啲工作上嘅 update 嘅。咁佢就提議話喂，約出嚟食個飯啦。我內心都硬係覺得奇奇怪怪。咁出到嚟食飯咧，開頭就 update 下，你做緊咩，我做緊咩咁啦。咁無啦啦咧，佢就一個急轉彎，話自己最近上緊一個課程，改變咗佢嘅人生。其實我一聽到已經大鑊啦，呢餐飯冇幾個鐘走唔甩㗎啦，一定係上咗嗰啲3階段洗腦課程。咁但係我個人呢又好唔服輸嘅喎，我又想即管睇下佢要點樣嚟夾硬老屈我上堂啦。咁呢，佢就開始問一啲問題啦。咁佢哋嘅套路都好一致嘅，就係會用盡各種方法嚟貶低你，屈你唔滿意你而家嘅生活，不外乎問喂，其實你滿唔滿意而家嘅生活或者狀態㗎？咁我預咗佢問㗎，咁我就好認真咁回應佢。咁我覺得人生其實不論順境逆境都一定要經歷嘅，總有一啲嘢會學習到嘅，所以冇話滿唔滿意，類似就係咁啦。佢係無視我嘅任何答案，就開始嚟了啦。其實呢，我覺得你唔滿意而家嘅狀況㗎，我覺得你而家係唔開心㗎，你覺唔覺啊？咁我就話係咩？我唔覺喎。佢就開始分享自己有啲咩巨變啦，都係不外乎以前呢諗咗啲嘢唔做㗎，而家呢諗咗就會做，而且一定成功。咁佢就講咗幾個事例啦，都係同啲工作有關嘅。但係我聽完呢，你其實唔上呢啲堂都可以做到呢啲嘢嘅。佢講咗一個學員嘅例子，哇！我聽到真係震撼我三觀。咁佢就話佢哋有一個女學員，當時嘅目標呢，就係希望自己2個月之內可以結到婚。佢爸爸患咗一個幾重嘅病，好快唔喺度㗎啦，所以佢好想爸爸睇到佢成家立室。而講緊佢當時係冇男朋友嘅喎，佢因為上完呢一個堂，改變咗自己嘅 mindset，佢真係2個月裡面就揾到男朋友，而且結埋婚。我真係聽到呆晒。我覺得佢老豆絕對唔會係安樂咯，佢係死唔眼閉啊！我唔識佢㗎，你都唔識佢㗎，你識咗佢2個月㗎咋？但係我呢位舊同事覺得係個課程令到佢做到一件能人所不能嘅事啊！我真係唔知點解佢覺得呢件係一件好事啊！咁過程裡面呢，其實我不斷有同佢講唔使㗎啦，我真係唔上呢啲堂。其實呢，你係咪上緊第3階段啊？第3階段呢，好似係要你哋 sell 學生翻嚟嘅喎。咁佢聽到呢，冇直接回應我，佢話：有冇人同你講過你太理性啦？我真係笑咗，咁都俾佢入到，咁我當然唔會因為咁而動搖啦。我話冇喎，冇人咁講過，個個都覺得我嘅理性係一樣好好嘅嘢嚟㗎。然之後呢，佢又講其他嘢啦。我記得臨尾嘅時候，我真係好坦白同佢講，我話其實我真係唔會上呢個課程㗎，因為我唔想變成而家嘅你。結果成餐飯食咗3個幾鐘，我又衰嘅，即係其實我應該要好決絕咁樣話，喂，你再講嘅話，我走㗎啦咁。我講完啦，上緊堂嗰啲或者上完堂嗰啲，你哋自己諗下啦。